法喎。係咯，公司冷氣大，我諗又冷親啊。不過我諗執翻上次啲中藥，食翻幾劑應該冇事啩。執翻上次啲藥得唔得㗎？咁上次都係公司冷親，我諗食翻一樣嘅藥都冇事啩。梗係有問題啦！即使話上同樣嘅病，病因同病況都可能有差別，亂咁食翻上次嘅藥，可能會弄巧反拙㗎。咁又係，之前我感冒，媽咪都係跟佢以前食開嗰啲藥方執藥俾我食㗎。咁就更加大錯特錯啦！中醫醫病係講究辨證論治，即係要根據患病嘅人當時嘅體質、患病嘅氣候、季節同埋病情嚟調配處方。所以中藥嘅藥方係針對病人當時患病嘅情況而定嘅，千祈唔可以亂咁俾人食㗎。